咁咧而家咧着到車啦，咁咧就通常我着車咧就大約着佢兩三分鐘，確定佢冇事。因為有啲情況咧，佢着下咧，可能有啲嘢污糟嘢入咗去啊，咁啊本來冇事都變，咁啊又再塞嘅嗰支筆都試過嘅。咁所以行三分鐘兩三分鐘到啦，又冇行得太耐，等個車頭唔好太熱，因為始終啲計油水啊都係啱啱夠嘅啫。咁就同埋水泵都冇行嘅。咁啊試佢兩三分鐘着到啦，咁就可以裝翻晒其他嘢。咁啊最緊要裝翻條皮帶嗰啲嘢啦，因為有打藍磨有水泵，咁就可以煲耐啲車試啦，裝埋個水箱咁就穩陣啲。咁咧通常我試車咧就用啲平計油攞嚟試車。咁咧但係仲記得用平計油咧，就我話冇話試幾耐嘅。如果架車總之試到架車正常冇問題咯，有時可能喺度擺到煲佢成日啊，煲一兩日啊咁但係咧我一日未換翻 C3 計油咧，我都唔會踩佢嘅，即係可能行二三千轉啊。當我肯定個車頭正常啦，咁我就會換翻新嘅 C3 計油落去啊，咁先至攞嚟踩啊，同埋出去試車咯。咁呢，因為點都用呢啲用一缸平計油呢攞嚟洗一洗個車頭，因為始終你整車頭嘅時候呢，其實裡面一定有啲膠碎啊，嗰啲針口膠碎啊，同埋新杯士嗰啲鐵粉啊，一定有嘅。咁啊點都要洗一洗個車頭裡面先至好踩佢。咁水呢，我就通常都係用清水先嘅。咁啊試咗佢有冇漏啦，咁啊有時甚至乎出去試埋車翻嚟先至換翻啲綠水，再試下有冇漏啦。因為有綠色水呢就容易啲睇咯。咁啊因為有時一翻手呢，咁又要放翻啲水出嚟啊。咁清水呢，你唔係長用又唔會即刻生鏽嘅。咁其實用清水只不過係驚佢生鏽啊，同埋嗰個水溫會高，可能兩三度啊咁咯。咁所以又好大問題又唔會嘅。咁啊試飽車啦，試夠啦，先至換翻啲綠色水箱水呢，咁就穩陣啲啦。咁啊順便仲可以用清水呢洗一洗嗰啲水路啦，將啲油啊污糟嘢啊沖埋出嚟，咁樣先至換綠水啦。咁啊上一集呢就講緊個陳筆啦。咁啊陳筆呢，成日呢都有人問嗰個曲究竟成日以為使唔使入啊？其實以我所知呢，嗰四個曲呢唔入都得嘅。咁其實我嗰四個曲呢就係俾電腦認嗰四支筆嘅啫。咁但係其實我又未試過話佢有唔正，即係唔入曲有唔正常嘅表現啦。咁我亦都見到即係有時啲車嚟呢，我都發覺上一手呢係冇入翻個曲嘅，換咗筆。咁但係其實就唔發覺有咩大問題啦。咁以我嘅知識就係如果你唔入曲呢，譬如你四支筆呢係唔平衡嘅時候，有支大油有支細油啊，咁呢個電腦會調得冇咁好咯。因為如果四個缸嗰個轉數呢，其實個行車電腦呢都會調翻佢平衡噶啦。咁所以就算你四支筆唔平衡都好啦，佢都會調翻四個缸係平衡嘅。咁所以就問題應該不大嘅。因為我都暫時未知如果唔入曲會有咩情況，因為我次次我都入曲嘅。咁唔入曲會有啲咩問題，我又真係唔係好清楚，我亦都未見過。
嗱，裝埋水箱，咁就可以入水着車。咁啊見到我呢，又係啦，閂密個水箱，打啲高壓氣入去，咁啊等10分鐘、15分鐘，睇下啲氣有冇走。如果有標呢，就插個標落去睇啊，仲好。咁啊試下個水箱啊，水喉有冇漏氣漏水啦。咁啊，另外一條片都有條片就係講點樣去試啲水箱試漏啊。好，咁啊夠鐘可以開水箱蓋睇下有冇漏啦。咁呢就再谷啲氣落去睇下有冇漏啦。肉眼都望下啦，周圍啲喉啊有冇啲喉馬得唔好啊，咁啊要睇清楚啦。咁呢就呢部車呢，就着咗一陣，就着咗嗰個水格燈啊，個油渣有水啊，咁啊所以要拆個油渣格落嚟換埋去。呢部車呢，之前入嗰啲油應該有問題啊。咁呢，着咗2-3次，放極油都着2-3次嗰個水格燈。咁啊，跟住後尾呢，嗰4支筆呢，咪就係積死埋咯。咁啊，一陣間就要換埋插翻開嗰4支筆，就換埋個總成，咁就先搞得掂。咁啊，而家跟住後尾呢個油渣隔咗啦，因為漏氣啦，油渣隔咗。連埋個油缸嗰個油缸泵浮波泵，咁啊再洗埋個油缸，換埋啲油啊。而家有水有油，咁啊可以煲佢，我就起碼都煲佢3-4個鐘噶啦。通常我呢就煲佢1-2個鐘，跟住就熄車攤翻半個鐘至1個鐘，跟住又着車，如此類推。咁啊着下熄下，着下熄下，就作用呢就係試下佢究竟佢凍車個表現同熱車個表現有冇分別。譬如好簡單，譬如你啲架冷杯士嗰啲有問題呢，咁啊熱咗車，你會發覺架車乸乸地嘅，踩落去咧冇咁爽嘅，反而即係熱車着車反而難着啲。咁所以就要凍車又要試下着車，熱車又要試下着車。咁而家呢就插翻嗰4支筆個總成啊，咁啊拆開去睇下換定係有冇得救啦。咁通常都係換總成㗎啦，成個總成換。咁裡面一有水呢，你仲行緊嘅都好啲，好似呢部咁呢，冧咗車頭，漚咗一排呢，咁啲水呢就生鏽啊，個總成就積死咗。咁如果你話你平時一路日日行緊嘅呢，都應該就唔會積死嘅。咁所以呢，一有水點解會着緊紅色嘅水格燈就係啦，因為呢。油渣一有水入咗4支筆呢，嗰4支筆係會積死嘅。咁所以就係紅燈啊，唔好諗住着水格燈，唔好理佢啊！你唔理佢呢，咁你就大鑊啦。油渣有水。通常呢，我翻新嗰啲塵筆呢，通常都係換個筆嘴嘅啫。塞都係塞筆嘴啊，或者射油射得唔靚都係個筆嘴。咁好少換總成嘅。今次依部呢就要換總成啦。因為呢，如果又換總成又換塵筆呢，個成本太貴啊，通常都唔會咁做嘅，因為可能係2/3嘅價錢，咁所以就成支如果咁樣會做呢，通常都係換新筆。如果淨係換筆嘴搞得掂，咪換筆嘴；如果咪就成支新嘅啦。
跟住當然又係試下筆啦，試下四支筆整完之後要射到有啦。哇！咁快又係時間講拜拜。